喺坦洲7900蚊買到精裝3房啦！我哋依家喺坦洲中心位置，你望望呢邊成個坦洲景咧睇晒噶啦。呢度步行10分鐘咧，解決晒我哋嘅衣食住行生活所需，完全冇問題嘅。屋企樓下呢間咧食佛跳牆嘅水上農莊，相信好多港澳街坊咧都係樓下食過飯啦。而且呢邊嘅視野咧，你睇遠處望到山景嘅，夠晒開闊啦。就係呢個 view 咧，幾廿年都唔會變噶啦。講翻呢個單位啊，106平做到3房2廳2個衛生間嘅，客廳呢度開間咧去到4米噶啦。我哋見得到嘅裝修啦，係安排好晒嘅，係大精裝修交付嘅。成個單位咧做埋南北對流嘅，呢邊咧仲有一個入戶玄關位，大概都送到5個平方俾我哋噶。我哋呢度咧層高18層，18層嘅小高層，佢竟然係2部電梯1層3戶，係咩概念？單價唔到8000蚊，你就有咁樣嘅舒適感喺呢度啦。嗱，3間房，每間房咧都放得到1.5米嘅大床嘅，都係完全 OK 嘅啦。主人房呢度咧係帶埋套廁嘅，亦都係交付標準。同樣啊，呢個飄窗台位置咧又係贈送面積喎，亦都係望翻我哋開闊嘅景觀嘅。單價咧8000蚊唔到，7900蚊，首期5個你就上車啦。月供咧3000零蚊，同租樓真係冇咩分別啦。如果咧你仲幫緊房東租樓，不如咧幫自己供翻層樓啦。首期5個你就入手精裝現樓3房2衛嘅單位啦。如果近期你都係坦洲揾緊低總價低首期嘅精裝修3房，不妨 call 我帶你過嚟睇樓。